早晨，早餐有約卡，與你閒話家常。嗱，呢個咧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想透過早餐嘅食物啦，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，亦都要讓每一位關心我嘅咧，都知多啲我近況啦，我嘅病情啊咁嘅。呢幾日咧就天氣麻麻啦，陰晴不定。咁啊，我又要顧住上去港大深圳醫院啦，有時候往往返。留意一樣嘢，特別長者嚇。喺路上面咧出外都小心，真係好易跣到啊！講翻今日嘅早餐先，紅紅綠綠就唔少得噶啦，仲有一種好特別嘅香味喎，唔係刻意製造啊，但係好吸引。睇睇先，先睇呢個啦，就係蛋啦，但係裏邊咧我落咗啲椰菜絲，咁啊原來椰菜再加埋啲白蘑菇都係一個好好嘅配搭，咁啊〜唔錯嘅，咁另外呢個雞啦，雞胸就冇乜特別啦，咁但係我就今次既唔係焗，亦都唔係煎，係浸熟佢，咁啊落啲嘅薑黃粉啊，落啲嘅香草啊、薑啊，少少嘅酒啊，所以頭先我話香咧，可能都係嚟自啲酒香啊，浸佢半個鐘啦嚇。咁另外另一個香就係呢個啦，酸種麵包啦，咁啊熱食。一趁熱食係好好，咁可以配搭嘅雞同埋酸種麵包呢個啦，彩色繽紛，有甘筍，有牛油果啦，咁啊所以眼球都已經享受咗先，離唔開呢個老友記同埋呢一個無糖豆漿，開餐係咪？咁見咗內分泌科嘅醫生啦，咁啊睇下甲狀腺素嗰個問題。前兩集都提過啦，咁啊免疫治療裏邊其中一個副作用咧，就會影響，相信啊係影響嗰個嘅甲狀腺素嘅異常。咁啊曾經去到咧係比正常嘅高出咧好多倍啦，係正常嘅20倍差唔多。咁啊嗰陣時就好驚啦，好擔心啊！而家食咗藥控制翻咧，咁啊降翻少少啦，咁啊大概係15倍都係驚人嘅。咁甲狀腺素嘅變異咧，其實好影響好多嘢啦。咁啊，基本係一個新陳代謝嘅一個問題嘅。咁另外就係會影響埋情緒啦，啊無論亢奮或者抑鬱啊，咁更加擔心就係嗰個嘅心臟啦，譬如個心率嗰個問題。所以唔能夠忽視，咁醫生就話暫時都控制到嘅，咁啊要1個月後再睇一睇啦。咁當然中間都要睇下抽血嘅時候，再睇下嗰個嘅變化情況。咁講起抽血咧，尋日又係啦，就要睇睇嗰個血樣本啦。咁啊不出所料啦，嗰個白血球同埋血小板嘅兄弟就唔係好聽話啦，唔爭氣啊，咁啊又要打升白針，又要繼續用一啲叫升血小板藥啦，咁但係個唔係好顯著嗰個療效，咁所以就冇辦法啦，咁啊要停口服化療藥啦，咁然後再星期1或2啦，再去睇一睇個樣本點樣，咁有時就係咁咧，為咗身體嘅緣故，你唔能夠夾硬催谷，即係唔理佢死活，係咁樣不停嘅用針藥，因為始終最擔心就係身體負荷唔到嘛。咁有時就係為咗身體呢個嘅成個療程，有時就係要慢落嚟，或者甚至要停頓落嚟。咁呢度我諗咧，成日就係其實我哋平時做嘢，甚至人生都係啦，有啲嘢你要分開，所謂首要同埋次要。次要唔代表佢唔重要，只不過有時我哋真係要調教，特別而家面對癌疾啦，而家面對呢個咁嘅抗癌嘅療程，我諗緊好多就係喺平時我哋覺得好重要嘅事情咧，就變成次要。唔代表唔重要，不過好多時係排個位，優次再諗一諗咯。邊啲係最重要，邊啲係相對次要。首要好多時係講緊珍惜時間同家人相處，其實係講緊人嘅關係啊。
咁啊，另外健康啦，身心靈嘅健康，呢都係我哋突然間覺得好重要嘅嘢。咁唔代表其他嘢，譬如工作啊係唔重要，好多嘢已經變得次要咗。咁所以咁對我嚟講啦，或者對好多朋友嚟講都係同家人或者身邊嘅人嘅相處建立嗰個關係，或者對某啲人講咧係重建關係好，或者係提升關係好，呢啲都係突然間變得好重要。一個少少嘅相聚，一個短短嘅訊息，有時都好珍惜。喺度都好珍惜啦，同喺呢段影片嘅每一位嘅建立咗呢一份有形無形嘅關係，亦都感恩啦。喺自己行呢段咁難行嘅路，有咁多人同我同行。講起同行啦，咁其實預告啦，就記俾我講過咧，耐不耐我都想邀請啲嘉賓嚟分享早餐閒話家常一番嘅。咁下個星期一咧，如無意外有位嘉賓咧就應邀啦就出席嘅，咁亦都係一向同我同行。到時睇下佢點樣同我哋閒話家常啦，分享佢嘅健康早餐。聽日6月15號咧就父親節啦，咁喺度預祝父親節快樂。咁即係每一位做父親嘅咧，聽日好好享受啦。咁啊，做人仔女嘅，如果可以同父親慶祝嘅，好好珍惜。其實每日都係父親節嚟嘅。傾咁多先。